阿爸，你中唔中意食法國菜啊？我喺電視見到啲法國菜好精緻，好似好好食咁啊！法國菜咁貴，我都冇食過，唔知自己係咪中意。我今日呢就見到 Uncle 張，佢個仔而家喺大學讀緊 law，過2年就會出嚟做律師啦。喺律師樓做嘢，揾到錢又有前途。你到時都要讀 law 啊，實揾到嘢做。我都冇諗過要做律師，要記咁多法律嘢，好難啫。你真係冇用，背下法律條文有幾難啫？喺 office 做下文件，見下客，總好過我而家呢份工啦。做工程師雖然揾到錢，但係日曬雨淋喺地盤做嘢好辛苦噶。但係我應該唔夠分讀 law 喎。你日日淨係掛住喺廚房睇 YouTube，煮呢樣煮嗰樣，都唔見你溫書，成績點會好喎？真係冇用。阿爸，其實我真係好想做，唉，冇嘢啦，我諗我都係跟你做建築算啦。咁梗係唔得啦！你而家快啲去溫書，考啲成績，諗下點樣入法律系啦。睇完呢一個故事，你覺得陳生同卓軒溝通嘅時候有咩地方需要改善呢？